咦？哇，好大啊！咦？唔通係講緊我？可唔可以食一啖啊？咦？而家啲女仔咁直接嘅。咁我攞去蒸先啦。哦，原來佢講嘅係呢條魚，呢個河魚犀利啊！呢個我係瓜咗之後搭飛機過嚟，跟住食落去咧，佢係有啲果香味嘅。我餵你試一試啊！好好食啊！呢個係來自法國嘅鵝肝啦，呢個我哋用咗3種嘅酒煮。哇！呢個鵝肝嘅油脂啱啱好。南非極品乾包，乾包同埋鮮包嘅口感咧就係唔一樣。聽講啊，呢個係最好嘅心啊，唔敢講呢個全馬係最好食嘅乾包，一定係數一數二。呢個咧就係佢哋用日本和牛整嘅叉燒，等住食呢個和牛整嘅叉燒，入口即溶。你還可以外帶他們超香的辣味飯，酸度太香了，還有他們家的盆菜超足料，重點還不是冷凍的。魚生也超級好看。祝大家龍馬精神，馬到功成。興啊！好啊！喺呢度你可以有自己私人空間，全部都係包廂。每個包廂一張台最多可以容納20幾個人，好適合商務、屋企人、朋友聚會。歡迎大家嚟到聚思泉。